我着緊嘅白色 set 款啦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個白色上面呢件外套啦，連埋下邊嗰條褲仔咧俾埋你噶啦。因為呢個褲仔咧都係闊腳褲啦，百搭啦，易襯啦，有條毛毛啦 ，casual 嘅，就咁咧就可以出得街噶啦，分開襯都 OK 啦。咁佢另外咧就有個深灰色同埋個卡其色，呢個咧就係卡其色啦，呢個咧係線料嚟㗎，係唔會非常之滑啦，同你打開襯都 OK。而家着緊呢個咧係深灰色，個拉鏈咧可以上下開，兩件套嚟嘅，一件外套加件長褲。呢個咧有幾個顏色俾大家揀，我而家試緊呢個咧就係深紅色嚟緊啦，新年啦喜慶啲嘅紅色咧，襯上去個面色都好似係精神滿滿嘅感覺啊，亦都唔會話太利是風。中意咧啲衫身咧係鬆鬆地嘅，一到你嘅肉肉啦，可以放晒當佢外套仔咁樣，或者我覺得就咁着都 OK 咯。有白色啦，跟住又話而家着緊呢個灰啦，同埋有個卡其色，卡其色啱啱嘅紅色。見呢個長度咧就好得意嘅，個三角咧係有個小三角咁樣嘅，揀嗰個慵懶感啊，折肩又好，斜角又好，呢件都係非常之靚仔，非常之滑啦，唔會起毛毛咁樣嘅。角位咧你中意咧，好似我而家咁跌少少落嚟都 OK。佢呢個手袖咧係做咗個束袖，所以睇落去咧佢都會顯得你四肢都係瘦啲。着呢個褲仔啦或者係裙仔着咧都 OK。呢個咧就係深灰色，有個黑色，呢個咧係韓國羽絨嚟，咁佢個質地咧係非常之平。如果你要真係凍起上嚟，可以拉到上頸，基本上你包埋頸咧，你好頸巾都唔使戴，唔會臃腫啦。入邊有腰線啦，佢連個繩都好靚，係有少少好似包咗皮咁樣嘅條繩。頭先呢個咧，佢望落去係幾顯白，佢全件都係羽絨嚟嘅。90%係羽絨嚟嘅。佢呢一個三袖位咧，佢都會做咗個橡筋件，咁佢就防止你啦手袖滲風嘅。拉鏈係非常之順暢，佢拉鏈係可以上下開。而家咧着緊呢個咧就係白色啦，顏色雖然係白色啫，但唔會顯肥。怕凍嘅話，我覺得一定要揀呢個。